今日我哋嚟講一個必考嘅考點，叫做等量兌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VIP 精嘅 Cycle 老師。今日我哋嚟學習等量兌換。咁首先我哋嚟睇翻呢一個題目先。佢話一袋米可以換3匹布，一匹布可以換4隻雞。咁請問一袋米可以換幾多隻雞呢？好多小朋友咧係搞唔清楚呢一個問題嘅，到底我哋要點換呢？呢度有一個關鍵，就係我哋要揾到中間量。咁咩叫做中間量呢？就係除咗我哋嘅目標之外，佢只喺中間出現嘅，起到一個中介作用嘅，就叫做中間量。例如呢度咧，我哋最後係想要米同埋雞嘅關係，我哋並唔需要呢一匹布嘅，呢一匹布咧，只不過係喺中間出現，起到中介作用嘅，所以呢個布就係我哋呢個題目嘅中間量。咁揾到咗中間量之後咧，我哋只需要將中間量全部換晒佢就 OK 啦。嗱，例如呢度咧，一袋米可以換3匹布，咁呢個布係我哋唔要嘅，於是咧我哋就換咗佢。一匹布可以換4隻雞，咁3匹布，咁即係我哋要換3個4隻雞，咁就係4乘3等於12。咁我哋呢一題就解咗出嚟啦。一袋米可以換12隻雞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揾到中間量，然後盡量將所有嘅中間量換成我哋想要嘅。呢個係第一個最簡單嘅等量兌換。咁有時候咧，我哋嘅等量兌換會遇到一種情況，就係你唔知一個中間量可以換幾多。例如呢個題目啦，佢話你知3棵白菜可以換9條粟米，然後6棵白菜加多1個南瓜，佢係等於23條粟米嘅。嗱，啱啱我哋學咗等量兌換，咁呢度我哋想要嘅係一個南瓜換幾多個粟米，只需要將所有嘅白菜換晒佢就得啦。嗱，啱啱咧會有1個白菜等於幾多嘅，但係可惜而家冇啦，而家係3個白菜，仲有6個白菜。咁遇到呢種情況點算呢？我哋就要用到第二個方法啦。呢個方法咧就叫做整體兌換，即係話我哋唔一個一個咁換啦，我哋一組一組咁換。例如呢度咧，3個白菜可以換9條粟米，咁我哋呢度咧就3個咁去換。呢度一組換9條粟米，呢度仲有一組又有9條粟米。於是咧，我哋就將6棵白菜換成咗18條粟米。咁呢條算式咧就變成咗一個南瓜同埋18條粟米等於23條粟米。咁即係話南瓜加18等於23。我哋用23減18，你就可以計出嚟，南瓜係等於5條粟米嘅。嗱，呢個就係整體兌換。我哋又解出一個題目啦。好，咁呢度咧，我哋又可以用到整體兌換，幫我哋去解決問題哈。嗱，呢度我哋想要單獨嘅牛奶同埋豆漿。牛奶加豆漿係20蚊嘅，咁我哋就喺右邊呢條算式上面揾到咗好多牛奶同埋豆漿，係咪？於是咧，我哋只需要將呢啲牛奶同豆漿換晒佢就得啦。嗱，一個牛奶一個豆漿就等於20蚊。咁但係呢度咧，我哋其實係可以揾到2個牛奶同2個豆漿，即係我哋可以揾到2組。咁一組係20，咁2組就係40啦。於是咧，呢一個算式咧，佢就變成咗40加1個豆漿等於48，於是我哋就可以計出豆漿就係等於8，計到豆漿等於8啦。咁我哋睇翻第一條最簡單嘅算式，豆漿係8，咁牛奶就係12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通過整體兌換去計算出其中一個量，然後再將其中一個量代入翻第一條算式計算埋另外一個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學習嘅等量嘅兌換嘅內容啦。佢有簡單嘅一個一個咁兌換，亦都有整體兌換。咁之後咧，呢一個題目咧，你可以嘗試挑戰一下，話俾爸爸媽媽知你係點樣做嘅喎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啦。關注 VIP 精，我哋一齊嚟學習更多有趣嘅知識。